但係哇，廢話突發，今次係講第12個人咧係被暗殺或者死因有可疑啊！因為佢講過好多次啦，佢選擇係自然死亡，即係唔會自殺啦。咁但係咧，佢喺4月20號 David Wilcock 啦，佢就自殺。咁當其時呢個新聞咧都冇講佢個名出嚟嘅，因為都震撼嘅。嗱，佢雖然咧佢冇打正旗號咧，佢用咗科學家嘅身份，咁但係佢咧曾任職於斯達亞蒂航空公司主管，director 嚟嘅。佢真係屬於係理科人嗰一邊啦嚇。如果唔係，佢點解喺間公司嗰度做咧？仲有其他資歷係個咩遠古外星人嘅研究專員啊！如果你真係對 UFO 啊或者叫 UAP 嘅資料有興趣嘅時候咧，咁佢個樣佢個名咧，你點樣多多少少都有印象嘅。咁但係而家問題就係咧，佢講嘅嘢咧有時係較難消化嘅。咁首先我就用佢最基本嘅資料講解咗先，然後先有咧我嘅分析嘅。咁一如以往咧，我又縮細咗我自己先啦。咁咧。同埋咧，補充少少咧，上一次咧講第11人咧，點解叫第11人咧？其實佢係2022年死亡嘅時候咧，就唔應該叫第11人嘅。只不過一路數下嘅時候，本身就話有10個科學家咧離奇失蹤咧，或者係被自殺或者甚至即係暗殺添。咁但係依家個問題就係咧，當數到第11人嘅時候，原來2022已經開始㗎啦，4年前所以就叫第11人。雖然係2022，咁同埋特別就係咧 Amy Etheridge 咧死於34歲。咁佢嗰個嘅噴射研究裏邊咧，係繼承佢老父嘅嚇。咁佢家女咧就好似係繼承阿爸衣缽咁樣樣啦。咁我上次已經講解咗啦，佢會盡快公開咧個嘅反重力發現嘅嚇。咁但係其實佢已經係屬於第4次嘅發現啦咁因為之前咧喺人類歷史上面咧已經發現咗咧反重力嗰個嘅科學實驗同埋發明嘅，但係嗰啲人咧都係離奇被滅聲啦。咁佢而家係第4個。咁而家咧佢再揾出就係咩咧？即係除咗佢有生前上一次我已經分享咗啦，喺 X.com 裏邊咧佢個嘅訪問啦，佢講到有兩邊嘅聲音嘅，可能有正反，叫佢咧公開佢所發現嘅嘢啦，或者叫佢唔好公開，好危險啦。咁正反嘅裏邊咧都有好人壞人啦。咁今次咧就再進一步揭示就係咧，佢生前嘅時候咧，佢有一啲嘅佢係被能量武器所攻擊嘅，佢有灼傷嘅。咁究竟嗰啲係輻射，究竟係咩能量武器冇講到，以至咧更加耐人尋味就係咧，佢嗰個死因研究係未公開嘅喎。我哋未揾到嘅，理論上咧死因研究咧應該法庭上面或者啲法庭文件應該可以 search 到嘅。咁但係咧佢嗰個死因研究咧個法醫嗰個嘅解剖報告係未有嘅。咁就配合佢而家生前所顯示嘅，你可以話咧佢自己去沙灘曬就咁樣嘅。但係好明顯就係咧佢自己工作嘅時候咧件衫就遮住咗啦，嘅地方咧就白色，但係其他咧伸出去衣物以外嘅雙手咧就係紅卜卜嘅。咁究竟係咩能量武器攻擊佢咧？我哋唔知道。咁但係咧佢係第11人，同埋 Amy Etheridge 啦，佢除咗死前咧係想公開呢個反重力發現之外咧，其實都講到咧其實外星人應該用外星 extraterrestrials， 應該用 ultra table, and he was talking about ultra terrestrials. And basically ultra terrestrials are like, he talks about extraterrestrial. Extra implies that they're from somewhere else, from the outside. Extra implies they're from not here, from outside. Ultra terrestrial, they're from the doll universe. They're not necessarily from the outside, they're from here. 超越嘅，或者有啲其他嘅講法就係 interdimensional。咁佢哋係唔同嘅維度咧，佢哋係跨維度嘅佢哋未必係外星嘅，佢哋係本身就喺地球裏邊，不過係唔同維度，你睇佢唔到，或者有啲好似人樣，有啲又唔似人樣等等啦。所以佢有好多嘅講法，其實原來都好爆嘅。咁所以如果收佢皮咧，就未必係因為只係佢想公開咧個反重力發明啦，亦都有講到咧呢啲係跨維度嘅生物。一樣啦，題目太多 fact check 需時㗎，你需要咧自己 wait and see 咁解啦。咁所以我哋而家數到嘅時候咧，依家嘅第12人咧 David Wilcock 咧，咁佢4月20號佢講明自己唔會自殺佢講明咧佢尊重咧應該係自然死亡嘅。咁點解佢會係自殺咧？梗係一件好奇怪嘅事嚟嘅。咁我哋一齊睇一睇啲基本資料先啦。研究員的神秘死亡事件。4月20日，著名 UFO 研究員、远古外星人研究专家、畅销书作者大卫·威尔科克
被發現死於科羅拉多州博爾德縣的家中，疑似。咁樣佢其他資料就話係喺家門前咁樣啦。咁就簡單嚟講，總之係4月20號啦。佢應該係美國時間嘅4月20號啦。咁新視野咧就係大紀元嗰邊嘅，咁可能係好強烈嘅立場啦。但係因為佢有時佢 update 得都幾快啊，同埋有繁體中文咧。咁我就唔會去立場先決，我就用咧嗰個資料同埋事實先決嘅。咁今次呢段片咧已經2日前㗎啦。咁但係我覺得佢揾嘅基本資料幾好，咁你可以再自行 fact check 嘅。然後先後咧，我先再播一播 X.com 裏邊咧，其實佢嘅説話咧，即係 David Wilcock 嘅説話，其實未必係人人都接受到嘅，好誇下嘅。咁我一陣間解釋下點誇，但係咧佢可能係踩中邊啲人嘅味，咁樣去解釋一下。好。因為咧佢咧其實好面善，但有時都冇引佢嘅説話。點解咧？因為佢好快咧就講到有遠古外星人啦，亦都將靈性同埋科學咧好容易就融合咗一起。咁我自己覺得咧，有時要分開傾咧，先至會越嚟越清楚嘅。咁你太快跳咗好多 step 嘅時候咧，就未必咁清楚。咁當然咧，有咁多解密嘅時候咧，又唔代表佢講嘅嘢係錯嘅。咁只不過咧，我需要有好多時間啊、地方啦去 fact check。咁我係未 fact check 佢講嘅嘢㗎嚇。咁應該咧，去到最後我先講有幾爆。咁佢嗰個嘅佢有講到一跳到遠古外星人啦。咁但係其實有冇遠古外星人咧？講真，你知係要證明到依家有外星人嘅時候咧，咁其實有遠古外星人嚟拜訪地球係一件好合理、好正常、有可能嘅事嚟㗎嘛。即係你今天你證明佢有嘅時候，點解琴日唔出現啊？點解上年唔出現啊？點解100年前、1000年前唔出現啊？係咪咁嘅意思啊？但係個問題就係，又點解佢哋可能會停咗拜訪咧？其實都係有4個可能性㗎嘛。即係可能都係畫格仔咁樣啦，4個可能性啦，咁啊不斷都有拜訪地球，從沒間斷過啦。或者咧，以好耐以前 Ancient UFOs 啊嘛 ，Ancient Aliens 好耐以前嚟過，斷咗，依家再嚟，或將來再嚟，咁點解會斷咗咧？又或者咧，不嬲都冇嚟過，依家先嚟，或者從冇嚟過，咁4個可能性。咁其實依家咁睇嘅時候，如果依家有 UFO 嘅時候，有外星人嘅時候，咁其實係不嬲有嚟過，係唔出奇嘅喎。只不過問題就係咧，我不嬲堅持我個信念就係咧，有外星人唔等於嗰啲係神，佢哋可能被誤認為係神啫，即係 God 係世界 G 嘅，就同我哋聖經所啟示個 God 大家 G 嗰獨一嘅一位 The Creator 唔同嘅。不過唔緊要，我繼續睇落去基本資料。好，喺佢自己屋企啊，喺嗰個郡啊 ，Boulder County。Authorities told TMZ the incident reportedly unfolded around 10:44 a.m. 10點44分咁，我哋咧 cross check 嗰個大，咁我哋一陣再 cross check 㗎啦，係咪10點44分朝頭早啦？咁有人報案啦，打去911。After deputies received a 911 call regarding a quote unknown problem, though officials later told TMZ the emergency communications specialist believed the caller was in the midst of a mental health. 咁喺個溝通嘅裏邊咧，咁就話到推論咧，佢可能有嗰個嘅精神緊張等等問題、精神健康危機問題啫。咁係咪真嘅咧？唔知道，但係個報案個推敲裏邊就咁樣啊。10點44分朝頭早咧，咁應該個圖就唔好用夜晚嘅。我唔明點解用咗夜晚啊。佢就話而家 David Wilcock 咧，即係企咗出門內就冇展露嗰個嘅武器。咁點解冇展露係冚住咗啊？定係點樣咧？點樣遮住咗咧？唔知道。咁數分鐘之後咧，咁依家估計啦，我估計啦，你可以多數都係槍啦。咁又結束咗自己生命嘅。好，咁我再睇翻一個中文嘅基本資料。自殺。博爾德縣警長辦公室在一份新聞稿中證實，4月20日上午10點44分左右。好，去10點44分。咁佢而家用呢個報告梗好啦，即係警長嗰邊係警方嗰個嘅報告嚟嘅，佢真係咁樣接報啦，10點44分啦。OK， 咁冇可疑。咁當然啦，你話喺個嘅文件可以偽造嘅，咁所以點解我話係不斷咁 cross check 就咁解咯，信不信由你。上午11點02分左右，警方到達現場，發現一名男子手持武器站在住宅外。隨後，該男子用武器自殺，他當場被宣布死亡。新聞稿中沒有提及威。咁如果係當場被宣告死亡咧，應該自己向自己頭顱發開槍。理由是需要通知逝者家屬。雖然沒有親屬在場，但許多人很快指出，
这正是他生前居住的社區。當局補充說，住宅內及周邊區域均未發現其他人員。咁但係咧，其實依家資料顯示咧，起碼有2個國會議員啦。咁呢個咧係主理，應該係做 chair 嘅，即係負責係 UAP 爆料嗰個嘅小組啦。呢個要員嚟嘅，佢係專責嘅，應該做 chairman。咁佢都講，呢個事件令人擔憂喎，依家唔係第11人啦，依家第12人喎。佛羅里達州眾議員安娜·保利娜·盧娜在 X 上證實了威爾科克的死訊。他寫道：所以依家係國會議員啊，唔單止一個，陣間仲有一個嘅時候。咁雖然啊，佢講嗰個嘅 Asian Alien 係可能跳咗好多 steps 或者好爆嗰啲嘢，真係好爆，我陣間講少少。咁但係個問題係都唔應該係致死原因啦。咁我陣間嘗試推敲。我們剛剛得知大衛·威爾科克不幸去世的消息，我們為他的家人、摯愛以及他曾影響過的數百萬人祈禱。53歲的威爾科克是日益壯大的 UFO 和外星人研究群體中的知名人物。咁我叫做 ufologist 啫，即係外星人研究員，真係好耐㗎啦。如果佢而家53咁樣過世咧，佢話自己佢都係研究咗30年啦嚇，咁即係佢係好後生嘅時候開始啦，20歲咁。他所探索的話題大多被認為是邊緣或另類科學，或者甚至係 pseudoscience， 即係偽科學咁樣樣。咁但係而家係咁樣死法撲朔迷離嘅時候咧，咦？咁佢講咗啲咩嘢咁特別咧？咁我哋要繼續追查落去同埋 fact check 咯。包括古代文明受外星人影響，並使用過幾個世紀以來失傳的先進技術的理論。所以不嬲我就中意咧，所以我不嬲都中意咧，即係呢個研究記者啦，咁啊，上帝啲子民作家嚟嘅，咁佢上帝嘅子民咧，嗰時候睇嗰本書咩上帝咧，唔通講我係聖經嗰個唔係，佢用 gods 佢其實想講外星人嘅，咁但係咧嗰時候咧，佢都有一個保守同小心嘅方法啦，佢即係話我哋唔知道咧金字塔點樣做咁我係同意佢所講，其實我係唔知，亦都有可能一個失落咗嘅科技咁唔好咁快跳到遠古外星人，咁我同意佢呢個結論嘅。即係我哋真係唔知點起喎，你而家好多理論啫嘛，但係你其實實行唔到噶。你可能喺地面嘅時候咧，0米嘅時候，你都仲勉強可以解釋到點樣拖到20至70噸不等嗰啲嘅巨石 granite 好堅硬嘅，好難鋸。你話鋸啊嘛，咁有另一啲嘅科學家佢真係實驗啦，鋸咗半日，個刀刃都真係即係個刀刃都鈍晒啦，咁你鋸都冇半毫米，你鋸咗成嚿，出嚟點鋸啊？咁依家仲話咧，你係要將佢係離開地面100米咁樣樣，哇！你係個難度係越嚟越高喎，隨着你個米遞升啊嘛。咁所以咧，其實我就欣賞咧 Graham Hancock， 佢都係被人視為一個偽科學家或者偽記者㗎。但係你睇佢講乜嘢先，唔好立場先決。你睇佢講咩，你睇佢研究咧，其實係嚇死你嘅。我哋唔知應該要承認唔知嘅。咁所以咧，我不嬲咧，我就傾向係 Graham Hancock 嗰種小心翼翼嘅邏輯推論嘅。咁但係當然啦，依家 David Wilcock 咧，佢就好快喺度跳咗 steps，有 Asian aliens 咁樣跳得好勁嘅。咁所以我不嬲我就冇講佢咁解。此外，威爾科克也是歷史頻道，同埋佢嗰個 history， 咁有人都視為係一個偽紀錄片個頻道嚟㗎。咁我自己覺得，因為佢跳咗好多 steps 啊嘛，佢已經係一早已經假設，亦都係有外星人嘅時候咧，咁其他人咪佢覺得成個 history 頻道咧，咪會係一個偽科學頻道咯，偽紀錄片咯。但係如果今朝係證明係有外星人嘅時候咧，佢嗰個嘅講法咧就未必係完全係錯㗎啦。咁當然我都話啦，有都要 fact check。古外星人的常駐專家，並曾擔任斯塔瓦蒂航空航天公司先進技術總監，在 YouTube 上。咁我哋梗係揾翻個英文咧，有時中文都唔知咩嚟嘅，亦都係。咁我就想 double check 下咧，David Wilcock 係咪真係喺間公司度做過？OK， 斯塔亞蒂睇睇先。好，有其他 post 講嘅，咁當然最好就係咧揾翻嗰間公司講啦。嗰間公司又曾經係證明佢係過去嘅員工，咁佢真係屬於係理科人嗰一邊啦。如果唔係，佢點解喺間公司嗰度做咧？斯塔亞蒂航空公司主管，director 嚟嘅。佢篇文就係話啦，佢放棄咗第6代戰機計劃 Mark 4以上嘅
但係點樣經營落去呢？因為呢個純粹都係人類推進器啫。咁如果你又係反重力裝置嘅時候呢，咁其實你就可以係 ARV 噶啦 ，Alien Replica Vehicle 咧，即係人類模仿 UFO 嗰種嘅機體啊。咁其實根本就輕而易舉就可以超越 Mark IV 啦。咁 UAP 係咩呢？即係天空不明現象啦，咁取代 UFO， 因為呢好多有時 UFO 呢可能係出水能飛啦，咁係由入水能游嘅，咁所以如果你齋講 UFO 咧，就未必係最準確，因為有時唔係 flying 嘅，有時可能係 USO 嚟嘅嘛，即係 unidentified sea object 咁樣樣，所以 UAP 就包攬晒所有嘢啦。咁你有興趣可以聽翻我以前嘅頻道啦。咁原來咧抵死就係咧，佢2日前啊，佢都冇任何即係自殺跡象嘅喎，繼續咧都係話咧要選擇自然死亡嘅噃。不過佢講一番説話咧，就可能好鉗嘅。佢喺度同屋企人講我愛你哋啊，我唔知道嚟緊仲可唔可以做直播啊。佢其實 sense 到咧有啲問題嘅。佢話個社區咧有一系列嘅死亡事件啊嚇。我很高興能在這裡。我在地球上的每一天都讓我感到興奮，這是一種恩賜，也是一種祝福。我對此非常感激，因為坦白說，現在人們都在失蹤。科學家們也在失蹤。嗱，佢有講到之前嗰11個科學家㗎嚇，咁同埋咧，佢而家係 call 翻咧佢自己嗰、佢自己嘅 post 啦，我親愛的家人啦嚇，我好愛你哋啦。咁喺度講個 creator 就我唔知道佢個信仰啦。正常咁寫嘅時候，即係獨一的真神嘅。咁佢個獨一嘅真神係咪指聖經嗰位咧？真係唔知。咁要一路去 trace 翻佢之前啊、過去啊、信啲咩、講過咩先知。但係總之咧，我哋呢度睇到咧就係，佢突然間唔知喺度寫緊啲嘢咧，好似好沉重咁樣樣喎嚇，好似有啲説話好似係 last words 咁樣，最後的話咁樣樣嚇。但係佢冇話要死啊，只不過可能好心情咁一篇文啫。是否能直播？這個週末我經歷了一些非常緊張的事情。咁呢個週末經歷咗一啲好緊張，成日 intense stuff going on，佢又冇講到係乜嘢啦。咁但係依家咁樣睇佢嘅時候咧，佢係咪有抑鬱？係咪曾經有抑鬱？咁呢啲要全部去 check 翻先知嘅。咁當然啦，如果唔係嘅時候，你咁樣屈佢都可以㗎。咁但係我哋要繼續拭目以待 wait and see 咯。無論如何，我想讓你們知道我有。係啦，咁我哋繼續去啦。咁所以啦，2日前咧佢教有直播啊，1日前4月19號亦然有直播，佢會講咧自然死亡係唯一一個可接受的死亡方式嘅時候，咁即係佢唔會選擇咧不自然死亡啦。咁但係佢依家喺屋外咁樣自己解決自己嘅時候咧，好明顯一個不自然死亡嚟㗎嘛。咁點解咧？又去查落去啦。所以其實佢個死真係太慘啦！依家係第12個係被偏幫出嚟嘅時候，咁佢有講到精神覺醒嘅，我不嬲都話要小心嘅，即係話有啲咧人類維度要提升啦，咁樣先可以接收啊、迎接啊呢啲外星文明咁樣，我係反對嘅，我係反對。我哋嘅覺醒係純粹認知係夠噶啦，你唔需要打坐啊，唔需要咁樣修行嘅，咁啊好危險啊！你唔知會招惹啲咩靈嘅，你唔知會招惹啲咩嘅智慧生命體啊，好危險嘅咧。咁好，咁同埋咧，原來喺2022年嘅時候應該講過佢係唔會自殺嘅，不自殺宣言。所以到第2個嘅呢個國會議員，咁係田納西州嘅 Tim Burchett， 咁佢自己都表達。田納西州眾議員蒂姆·伯切特在社交媒體上看到威爾科克去世的消息後，評論道：太不酷了，我根本不認為這一切只是巧合。伯切特迅速將威爾，因為係第12位啊嘛，係啊，咁係一件好奇怪嘅事嚟嘅啊。咁所以如果你睇翻呢個表咁計嘅時候啦 ，Amy Estrick 啦，咁呢個唔係最新嘅圖啦。咁如果加埋依家 David Wilcock 咧就12個㗎啦。咁呢一個 Nuno 咧就真係被槍殺啦，被佢前同學槍殺嘅。呢個係被消失嘅，咁 Amy 咧又係被槍殺嘅，咁但係咧詳細嗰個嘅報告未有，究竟係被槍殺係槍殺邊度咧？邊個係一個致命傷口咧？未講嘅，因為未公布嗰個死因報告啊。
咁所以今次都係咁到講到咁曖昧咁去收埋嘅武器，乜武器咧係點樣去解決自己咧？又係冇講，咁所以咧一切都要拭目以待。咁佢話啦，呢個比喻幾好啊！你話11名理髮師、11名電台 DJ 失蹤咗，你覺得奇唔奇怪？呢個係咪巧合啊？咁梗係11個科學家啊，一到第12個科學家。咁雖然咧呢一個嘅 David Wilcock 咧，佢講嘅嘢有時咧係好明顯係唔係咁科學嘅，佢跳咗好多步驟啊嘛，係啊。咁但係唔代表呢啲嘅一連串嘅意外係真意外啦，係咪啊？太巧合啦！你話一單兩單就係意外啫，當你3單4單一路數落去嘅時候，到第12宗嘅時候，你仲係話係意外，咁我真係好意外你咁樣講喎嚇。時間關係咧，不如一跳就跳到咧，佢究竟講啲咩講得咁激啦嚇？好，首先翻嚟啦。咁呢個順便就講一講啦，呢個喺韓國嘅。話一個好大嘅 UFO， 既然大到移動唔到嘅時候咧，特朗普講過嘅嚇。咁佢依家再爆料咧，呢個嘅議員咧係可以獲准去過嗰度嘅。咁但係再多嘅資料唔可以再講啦。咁但係咧，既然係搬唔到個 UFO 咧，咁不如咧就喺隔離咧就起個美軍基地嘅。咁所以呢個最後係美軍基地嚟嘅，普通人入唔到去嘅。咁我嘗試過去 search 嘅，咁你 Google Earth 係 search 到嗱，你直接打呢個名係 search 唔到嘅。但係咧，我想提示你咧，你去打嗰個路名咧，你可以沿住條路就揾到呢個 site 啦。咁但係時間關係，我跳咗呢個部分先啦。好嗱，佢呢個其中一個爆嘅嘢咧，應該講緊共濟會嘅嘢。咁今日咧，既然成品咧，即係就嚟5月3定5月4咧會搬新紙嘅時候，特登去買冇折嘅。咁但係我覺得有時網上嘅資料有時太散啊，咁我就想有一個整全啲嘅認識先，我睇本書。咁我俾我嘅意外就係咧，其實同基督教嗰啲嘅信念咧，我一個歷史咧有好多重疊嘅，值得講。咁但係佢一講嘅係咩咧？我哋聽一聽佢講乜。From the cabal itself is that they have to work within something they call the rules. So this is very 咁佢就同簽機嚟嗰一樣啦，你爆咗呢啲咧係可能共濟會嘅嘢，佢就話佢有時啲秘密嘅符號啊、手勢啊。咁佢暗示一啲嘢嘅，咁當然啦，呢啲你好難係完全 fact check 到嘅。不過有時啲特別嘅嘢，會唔會係因為咧佢咁樣講嘅時候咧出咗事咧 very important. The rules are a body of spiritual principles that they must follow in order to be allowed to exist. Now, what do I mean by allowed to exist? 即係如果你唔跟從呢啲嘅規矩嘅時候咧，就不容許存在，係嘛？好嚴重啊！咁我哋再睇睇先，時間關係。咁啊，共濟會嘅符號啦，咁呢個係美金上面嘅，呢個又有得解釋㗎。Give them permission to enslave us. Ultimately, the universe. 咁啊 ，Mason 就係嗰啲嘅石像啊。咁我可唔可以遲啲先係開一集出嚟啦？咁應該唔講住。咁就係我想講嘅就係咧，佢曾經講嗰啲嘢又係好爆啦。OK， 又講到意識啦，但係咧，反而我覺得值得提嘅就係一個共濟會嘅符號啦。有規有國尺有啲似係咩咧？我哋中國有句説話咧，就係無規矩不成方圓啦。咁依家咧就係有規有矩先可以成方成圓嘅。咁本身咧應該個係石像建築嗰方面嘅，咁但係都講到咧價值觀文化傳承啦，之後咁樣發展落去啦。咁呢個遲啲先再補充，費拉得太遠。咁但係呢個就係共濟會符號，咁會唔會係爆咗啲同共濟會有關嘅嘢咧？以至知道殺身之禍咧，咁我一樣都係啦，佢好爆嘅嘢我唔講住，我講一啲咧係較容易明白嘅先。咁其中一個佢話呢啲嘅符號咧，根本係充滿咗我哋嘅電影嘅裏邊好多明星嘅裏邊咧，佢不斷有特別嘅符號咧去致敬翻佢哋嗰個團體嘅。咁呢啲咧係啲異教符號嚟嘅，慢慢講。點解會發展到咁咧？我一陣解釋。Allow them to get away with what they do, so they have to put out everything that tells you who they are in music videos, in the Super Bowl halftime shows, the Grammy Awards ceremonies. They're out there showing you the truth. This is what people. 佢哋嘅 truth 即係歸於嗰個嘅組織。簡單講咧，可能喺裏邊咧將榮耀就歸俾佢哋嗰個秘密組織啦，就係咁嘅意思啦。咁但係我想講係咩？點解頭先話同聖經某啲嘢相似咧？佢哋咧，我今日睇嗰本書嘅嚇，佢暫時話咧，佢個追溯到呢個最主要嘅源頭有可能咧，可能係所羅門起聖殿
咁嗰班嘅石像就係所羅門起聖殿嗰班一路咁樣遺傳落嚟。咦，聖殿唔係好嘢嚟嘅咩？聖殿係敬拜上帝嘅地方喎，萬民禱告嘅殿喎，冇錯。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咧，最後聖殿係點啊？係拜異教啊嘛。入邊如果你睇翻以西結書嘅時候咧，入邊可能有拜日教啦，有唔同嘅異教啦，有時有唔同嘅時期嘅裏邊咧，好離譜㗎，話就話耶和華殿啦。咁啊，耶穌就話你將撒可付嘅殿咧變咗做賊窩啊嘛，做買賣咁樣樣。即係本身我想講嘅係本身可能呢個組織係好，就好似聖殿係好嘅，但係經過人有罪嘅時候咧，你將嗰樣嘢扭曲咗，將最好嘅嘢都扭曲，會唔會係咁樣樣咯？有呢個可能嘅喎。所以我覺得本身可能共濟會個開頭係好嘅。咁但係慢慢扭曲咗，你再唔 buy 嘅時候咧，你再諗一諗 Turning Point Charlie Kirk 所建立嘅，本身佢所建立嘅初衷各方面都係好嘅，但係最後當佢臨死之前，佢發現咗啲數目好亂啊嘛。當佢想查嘅時候就點啊？佢已經唔喺度啦。然後再加上咧查埋佢老婆嘅時候，又越嚟越強喎。然後佢老婆嘅前相好咧，又喺裏邊嘅喎。然後佢老婆嘅前相好咧，又係會同嗰啲嘅 Pizzagate 各方面又係有關係嘅時候咧，哇！佢直情將呢個 turning point 嘅嘢一扭就扭轉咗做咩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一樣咯，可能本身呢一個嘅組織係好，一扭就扭轉咗，會可能拜異教各方面，就好似以前聖殿係好，所羅門起嘅聖殿係好嘅，萬民禱告嘅殿，但係最後所羅門臨老嘅時候都臨龍門一腳先衰咗啊嘛，俾好多嘅妃嬪引誘到去拜異教拜偶像。咁所以我覺得簡單去解釋俾你睇，我所觀察到嘅嘢啊。咁但係佢而家講到咁白嘅時候，同埋有一句佢講咗嘅，點解要咁樣做？佢而家係要敬拜或者將榮耀去歸俾嗰啲嘅異教啊，或者係邪神有乜都好啊。其實佢就想你唔好知道個真相啊！當你唔知道個真相又不明就裡嘅時候咧，你又被蒙在鼓裏咧，咁先容易被操控啊嘛。咁我同意佢呢個講法喎，雖然係未證實。但係我同意，呢個好合乎邏輯。我就睇落去啦。咁呢個另一個爆嘅嘢啦，佢話咧係多次Rothschilds 嘅死亡恐嚇，叫佢收聲嘅。Threats directly from the Rothschilds 3 different times. 佢話 Rothschilds 嘅死亡恐嚇啦3次㗎啦。咁 Rothschilds 係咩咧？其實係一個大家族，即係簡單嚟講，世襲好有錢嘅。咁如果有好多人喺度揾嘅時候咧，其實呢一個 Rothschild 咧，其實係遍佈所有層面啊。大企業嘅背後嘅資金來源，所有嘢都係佢哋。OK， 牽涉一切嘅，然後俾人哋揾到又係猶太人血統啊。甚至有時咧，國家佢有講到咧，簡單嚟講啦，國家破產嘅時候啦，打仗打到冇錢嘅時候，佢借錢俾你，調翻轉出嚟咧，佢咪控制咗個國家咯。咁又係啦，呢個題目太遠啦，咁但係又講咗出嚟啦，佢受到嘅恐嚇係咩恐嚇咧？咁冇乜時間再講。但係你可以講，喂，呢個係佢講嘅啫，係嘛？咁啊死無對證啊嘛，咪係咯，死無對證咯。死人係最能夠保守秘密。咁究竟佢講啲乜嘢咧？唔知。究竟佢而家講嘅嘢係咪真嘅咧？唔知。我哋繼續拭目以待。Direct death threats from the Rothschilds. Shut up or we're going to take you out. And I'm still doing it. You're still doing it. Because what they really try to do is they try to lure you in with a honey trap that gets you to authorize your own death. That's how it works. But you need to be careful, and let me tell you why. 佢都提佢啦，個主持人話你要小心喎，你咁樣樣，點解你要小心？我解釋俾你聽。We are being plagued with naturopathic doctors being murdered. It's happening all around the country, all around the planet. 呢一個嘅訪問咧，我唔知係幾時喎。即係如果我知道呢個訪問會更好，因為個主持係講到咧，佢有唔同嘅科學家死去。咁但係而家睇佢又咁後生，又唔似係講緊近期，所以冇辦法啦。嗱，如果知道個時間會更好，時間、日期、地點，佢幾時受訪問？咁究竟嘅Stephen Quayle and I have talked about that for years. They're getting to these people who are 嗱，佢呢度咁講 for years 咧，佢哋討論緊呢啲人咁樣死亡咧，就應該唔係純係指咧過去嗰11人啦。咁呢個好早期一個訪問嚟嘅。Those that would be able to fight back with their knowledge of 即係如果人咧係想嗰啲科學家，如果想用自己嘅知識或者公開佢所研究嘅咧，去反抗。
你自己講啦，成唔成功啊？梗係唔得啦。一係你係被消失，一係咧你就係被自殺，一係直情真係爆咗嚟。Alternative medicine and things like that. 有其他嘅藥物啦，咁我上次條片有講到，除咗其他藥物之外咧，有其他嗰種即係類似可能 zero energy 嗰種啦，即係潔淨能源 free energy 嗰一種啦。And we've been having these things happen, David, since the beginning of time. Strange deaths occurring around some people. 好啦，咁佢即係大概嚟講，即係再係咁嘅時候，你會成為下一個被消失嘅對象啦。好。咁呢一個咧都係好爆嘅嚇，佢係講到係點咧？即係佢用以諾書咁樣，但我不嬲講，我都講咯。就算我當以諾書所講嘅係真都好啦，但係本身我當啫嚇。但係因為佢出書係誠意啊，咁佢冇一個早期教父所使用嘅習慣啊。因為點解早期教父使用習慣咁緊要咧？因為十二使徒下邊嘅徒弟就係教父嘛。如果佢哋不嬲都有引用嘅時候咧，咁就可以證明佢個可信性。咁點解第一世紀成書啊教父去引用咁重要咧？就係第一世紀嘅人仍在啊嘛，佢哋可以互相 fact check， 就好似有時候講錯嘢啊、用錯字啊、讀錯音啊，有人即刻留言嘅時候，我咪再 fact check 咯，我更正咯。咁你睇到或者你自己可以 fact check 到我講嘅嘢真定假咯。但係你過咗第一世紀嘅時候咧，你根本係 fact check 唔到嘅時候，咁啲證明真係啫。所以第一世紀嘅書卷係好緊要嘅。咁但係以諾書咧就唔係第一世紀嘅產物。究竟係幾時咧？唔知，好耐嘅嚇。有啲人就會話耶穌都有引用啊。咁其實耶穌引用嘅可能係引經據典啊，或者有啲講句説話，可能三人行必有我師咁樣樣。我係引用孔子啊，但係唔代表我係信孔子係神啊嘛。你明我講咩？我引嗰句啫。咁所以呢樣嘢有好多嘢講㗎。咁但係咧，佢爆就係話咧，佢話到咧神的兒子們咧喜歡地上嘅女子咧，任意娶來為妻嗰句經文咧，佢就已經係直接楞到去咧，就係喺土星月亮上面咧，本身咧有啲外星人居住，佢哋係紅頭髮好高大嘅巨人嚟嘅。咁但係因為佢哋嘅月亮出咗事啦，即係土星嘅月亮本身居住嘅地方出咗事，咁成功逃走同埋移居到地球咧，其實剩翻好少數。咁但係佢哋咧就係幸存落嚟。咁你問我信唔信有咁樣嘅遠古嘅事件發生咧？我係信有可能。咁但係係咪嗰個本書嘅 Book of Enoch 係可信，或者我哋要咁樣將佢地位等同聖經啦？咁絕對唔得啦嚇！即係我其他影片都講嘅，即係你就算以諾書係真都好啊。咁如果教父唔係時時咁引用佢嚇，同埋佢本身有啲基本教義係同聖經嗰樣嘢係相違嘅時候咧，甚至有簡單啲講，有好多嘢根本你唔需要依家知就唔需要知啦，係咪？你應該知啲更加重要嘅嘢。咁但係好得意嘅就係咧，芝麻綠點或者其他嘢咧，我哋就放好多心神去追，但係更加緊要嘅事實有時就唔理嘅。佢係人嗰個嘅優先次序有時擺位係錯晒嘅。咁我相信呢方面咧。尤其是係當今天啲人係不斷去講啊，或者查考以諾書諸如此類嘅時候，但係你輕忽咗聖經嘅時候有問題。咁當然有好多人咧有都係反駁嘅，唔緊要。但我想講就係你既然咧你真係咁樣去反駁聖經個成書啊，或者書寫可唔可信啊，或者咁多譯本可唔可信嘅時候咧，你用同一個嘅態度咧同埋方法咧去斟酌晒所有嘅歷史文獻就得㗎啦。咁我就會服你㗎啦嚇。如果你唔係用同一個態度，但係你只係專當聖經嘅時候，我覺得唔 fair。咁你用咁嘅態度一齊去公平地去審視所有歷史文獻嘅時候，你自己再 fact check 信唔信聖經所記載嘅咯？喺我角度，聖經所記載係歷史文件嚟嘅嚇，就算經過好多手，就算好多譯本都係可信嘅。不過你要自己去選擇，你自己去研究先得。OK， 咁我哋去睇睇咧，最後佢講嘅嘢有幾爆啊 People trace themselves back to the progenitors who had originally settled on Saturn. 即係其實有一批其實太陽系裏邊其實都有唔同高智慧生命，未必係由其他星系嘅嚇。So if you look in Eyes Wide Shut when they're all wearing the masks, they do this dance where they go around in a circle, and that emulates the rings of Saturn orbiting. 咁究竟嗰個圈即係 Eyes Wide Shut 大開眼界嗰度，佢哋嗰個敬拜啊或者個舞蹈係咪就係講緊呢個土星模仿緊土星嗰樣嘢咧？其實唔知喎，任你噏嘅啫喎。嗰個係一個好莊嚴嘅儀式你可以話好莊嚴嘅儀式，但係一個莊嚴嘅儀式係咪就係直接係冧佢呢樣嘢咧？就係講緊土星嗰個嘅軌跡咧，咁就真係唔知㗎。Themselves as the descendants of Saturn, and they believe that they're different from the rest of us. That they
咁佢哋有個相信有個信念就係咧，佢哋根本係外星混種嚟嘅，佢哋有外星 DNA 嘅，所以同你係唔同嘅啊。咁所以佢哋就係繼續去敬拜嗰啲啊，覺得係佢哋係神。You have extraterrestrial DNA that made them the gods. And that kind of is segueing into the next part of our talk. 其實我係想揾翻佢一段嗰個嘅講解嘅，就唔好淨係抽嗰3分鐘啦。咁我未揾到，你揾到可以話俾我聽。So there were a very small number of survivors when the moon was blown up, and they got out with only, apparently the story is, the moon was so badly hit that only a few of their damaged spacecraft. 佢話講到咧嗰個土星嗰個月亮，佢哋所居住嗰個月亮咧係好嚴重地撞擊。咁我唔知係隕石嘅各方面啦。咁但係總之咧，佢幸存落嚟嘅人就好少嘅。Got out. 咁點解佢會有啲資料咧？我都想知道。咁有啲人咧就會講到有預視啦，有啲有超能力嘅者咧，可以超越時間睇到過去發生咩事，月亮發生咩事，火星發生咩事，甚至可以睇到嗰一刻發生咩事。係咪咁神啊？我覺得唔出奇嘅，有呢種異能人。但係個問題就係、我之前有啲影片都講過嘅，其實我哋一死嘅時候咧，我哋咩都知嘅。咁係咪就係要佢依家呢一刻要知咧？我相信我哋唔需要。我哋要知道最緊要嘅嘢就係耶穌係救主咯，喺個角度係咪啊？邊個係救主？邊個係真神？即係呢個先係最緊要嘛。但係就唔係其他嗰啲咧。哇！成個歷史嘅緣河，即係地球點嚟，月亮點嚟火星發生咩戰爭？其實有時係有都有咁啊點啊 ？So what 啊？反而更加緊要，你會去邊啊？邊個係真神呢個緊要？有時我覺得成個世界嗰個嘅趨勢咧，或者 YouTube 嗰個嘅方向其實錯位嘅。And their civilization on Earth was almost completely wiped out, so just a small number of them made it, and they crash landed on Earth. And they then interbred with humans, which they were specifically warned not to do, and this created what we call, in the Book of Enoch, the fallen angels. 其實聖經有講到，但係咧就冇以諾書講到咁仔細，因為其實我哋根本都唔需要知道咁多呢啲嘢，係咪啊？即係耶穌係神嘅兒子，嗰個先緊要啊嘛！救恩係從神而嚟，你自己救唔到你自己㗎，你選擇神救你嘅方法啦，咁樣啊嘛。咁但係而家係好 detail 㗎。Their offspring, their children, most likely, the hybrids of their own form, which 因為佢哋係混種啊，所以係巨人嚟嘅，好高大嘅，紅頭髮巨人。about 36 feet tall, and native people on Earth became these 12 to 13 foot tall, red-headed, white-skinned. 咁但係你溝咗之後咧，就算冇咁高大都好咧，都係高大嚟嘅，對比我哋普通人啊嚇。咁好啦，其實講到分半鐘係咪已經好誇張咧？係咪？咁佢就講到咧，以諾書起源，佢話梵蒂岡有個 copy 係好耐㗎啦，唔知道幾耐。佢話耐到就好似有舊約創世記咁耐，咁佢咁講啦。咁但係喺個角度，如果即係特登唔俾佢流傳嘅時候，喺個角度啊，我相信係咁樣，因為聖經嗰個啟示係完咗㗎啦。咁佢特登唔俾你知嘅時候，我哋就即係喺個角度就你唔需要知得咁多咁深入咯，係咪啊？你應該更加知道要知嘅嘢，更加持守到更加重要嘅嘢，更加緊要。咁大家又唔係嘅，一流出嚟嘅時候咧，俾啲嘢你知，俾到佢萬千天使嘅名字又如何啊？冇意思㗎嘛，俾你知道佢係紅髮啦，好高大嘅巨人又如何？咁你寫入去邊先緊要？邊個係真神先緊要？哇 Until the 1800s, but it's very old. It's as old as the book of Genesis. 係啦，即係好似創世紀一樣更加早咁樣啦。咁佢講啦，咁我哋要 fact check 就咁解啦。咁所以我話想，佢都有講到咧係埃塞羅比亞聖經嘅咁埃塞羅比亞聖經就係特別就係咧基督教有傳到去嗰度嘅有咁喺《使徒行傳》都有講到有一個埃塞羅比亞嗰個嘅官長一信咗耶穌嘅時候咧，將個福音咧就帶翻去埃塞羅比亞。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當佢嗰個聖經嗰個記載，佢又多幾卷嗱，呢詳細唔講啦，我拉到好遠。但係咪佢哋所保存係最好咧？喺個角度未必係咁樣嘅喺個角度係幾多人用、幾多人認咗出嚟先緊要。即係根本如果係教父佢直係呢個徒弟咧，時時去引用嘅時候咧，唔係一次半次嘅時候咧，咁先緊要。就如果你好快咧，就將埃塞俄比亞佢嘅聖經可能多咗10幾卷咁樣，13卷我唔記得咗啦。如果係咁樣去比對嘅時候咧，你已經好快已經畫上等號啦。咁係一個問題嚟嘅，我覺得。因為你不嬲要有教父，即係根本12使徒
嗰啲係直系嘅徒弟，我哋有咁樣引用，亦都係第一世紀嘅時候已經咁引用嘅時候咧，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 benchmark 去審視嗰個文獻係咪可信定唔可信咯。咁但係冇辦法啦，時間關係牽涉嘅題目太多，但係我想咁樣拋磚引玉就係咩咧？佢講嘅嘢實在真係太爆，好爆啊！同埋跳咗好多 steps， 即係頭先我講嘅題目咧，哇！有講到係共濟會啦，呢度又有講到以諾書啦。你一講以諾書嘅時候咧，即係基督教嗰個聖經正典啦，點樣去形成啦？咁如果你有唔同嘅譯本、唔同抄寫嘅時候，會唔會有抄寫錯誤或者有人為嘅思想滲咗落去？咁當你一路咁樣去講解嘅時候咧，哇，都唔知要開幾多10幾集都得啦。咁但係我最後咧想講就係咧，佢嘅死係好奇怪嘅，所以咧你一定要繼續 wait and see 就咁解咯。如果你歡迎想分享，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